大家好，我係小新。哇！喺過去一年，去深圳嘅人潮不斷咁樣創新高啊！真係冇講笑㗎。如果星期六日去深圳嘅大商場，香港人隨時仲多過內地人啊！但係咁樣都帶嚟咗一個大問題嘅，就係深圳嘅酒店越嚟越貴啊！好多之前介紹過嘅酒店唔係執笠咗，就係變咗差唔多要3嚿水一間房，貴咗嘅嘢就好難返轉頭㗎啦。但係以200零蚊至300蚊左右一間房嘅水平，而家喺深圳有冇邊一間中伏嘅機會係特別低嘅呢？睇得我哋嘅片就梗係有平靚正嘅介紹啦。今次就跟小新去東門睇下呢一間啱唔啱各位嘅心水啊！呀呼！喂，話咁快就到1號線嘅老街站啦。嗱，如果跟住美團嘅介紹，我哋就應該由 G 出口出去嘅，但係小新就唔建議啦。我哋嚟個180度轉身大回環，望住小歪個頭啊！跟住小歪由 D 出口出去，咁點解要由 D 出口出去先？就係因為 G 出口，小新覺得係周星星先生專用嘅。呢度有一條超過50級嘅樓梯啊！有咩用呢？用嚟練功夫足球咯，日行金剛腿都唔夠你踢啦！哈哈哈！哇嚓！而家我哋就由1、2、3、4商場出咗嚟啦。右手邊平時行街嘅地方，我諗大家都好熟噶啦。但係而家我哋係向左手邊嗰方面行，左手邊啊，跟住小新嘅大力金剛指，向對面橋底嘅方向行。而喺過咗橋之後，就會見到由文和友變冇朋友嘅執笠商場。然後我哋就繼續跟住粉紅色頭髮呢位姐姐直行啦。行大約3分鐘左右，就會見到紅綠燈，對面馬路有一間楊媽媽湯館。過馬路之後，繼續跟住粉頭姐行啦，會見到3間酒店嘅。第一間唔使理佢，第二間繼續唔使理佢，行多1分零鐘，第3間酒店就係我哋嘅目的地啦。木棉灣酒店，我哋之前介紹過湖貝分店，今次介紹嘅係東門萬象城店。房間嘅類型有4種，佢哋嘅大細由180尺至300尺左右啦。至於價錢，可能你唔信啊，小新一直覺得價錢係最難介紹嘅。睇呢2張圖就知㗎啦。同一房型，同樣訂星期六，有時215蚊，有時270蚊。咁你叫我講邊個價錢好啊？只能講星期六嘅價錢最平有215蚊起咯。而雖然係200零蚊嘅酒店，大堂都好 OK 㗎，甚至有茶水供應添。獨立電梯，而電梯入面嘅冷氣十分之強勁啊，唔使驚搭 lift 嘅時候有怪味。講起怪味，好多平價酒店因為走廊唔通風，所以會覺得又焗又熱。但係呢度就冇呢個問題啦，通風做得十分之好嘅。目前為止一切都好滿意，唔知房間會係點呢？東門200零蚊住一間新酒店，所以喺大市嚟講呢，各位就唔好要求太多啦。呢間房應該就250尺左右啦，但係就應有盡有嘅。首先入嚟門口呢邊呢，有張梳化仔，各位見到小歪呢就已經喺度攤緊手機啦。有張台仔啦，可以食宵夜啦，然後又有衣架可以掛下衫嘅。跟住望翻過嚟呢邊呢，1.8米嘅大床。床單都滑雪雪嘅，咁晏啲小歪就應該可以睇下佢夠唔夠乾淨啦。直行過嚟呢邊望下個廁所先。個廁所嚟講呢，其實都 keep 到好新淨咁樣噶啦。
最得意咧就係佢哋啲毛巾咧有個袋仔，就好似望起上嚟咧就會覺得佢比較乾淨啲啦，寫住已消毒，但係到底有冇消毒咧？小新就答唔到你啦。跟住我哋望翻去後面咧，就係洗手嘅地方啦，試下個水力先，粉粉聲啦，好快都有熱水。好啦，跟住彈翻出嚟啦，小歪做嘢啦，驗床啦。佢啲嘢都幾深下，個心又乾淨。OK，咁個枕頭咧，最緊要嘅枕頭。枕頭對你嚟講就好滿意，對我嚟講就偏高少少，但係乾淨。總結嚟講，小歪以拇指代表佢的心啊，兩大隻拇指代表佢係滿意嘅。而硬件嚟講，除咗床，仲有一樣好重要㗎，就係佢哋嘅賣點大巨屏啦。打開咗呢個8寸巨屏，有一個好簡潔嘅界面，電視、影視、絲襪投屏、投屏。咦，咪住，絲襪投屏有啲咩用啊？唔知啊，小新唔知啊。我同小歪睇警匪片多嘅咋，絲襪嘅嘢留俾啲後生仔去介紹俾你哋聽啦。咦，好衰㗎！好，講翻正經嘢啦。巨屏係有搭配影視會員嘅，所以啲電影係任睇㗎。講真，係咁意睇翻套戲，咪等於慳翻2張戲票。房間嘅性價比因為咁樣又上升咗啦，2張戲飛都等於幾十蚊啦。至於一次性用品呢，呢度都俾到好足㗎，甚至連一次性馬桶墊都有。哇，今次真係點屙都得啊！酒店好自覺咁樣俾咗2張房卡，所以可以開住冷氣出去食飯，返嚟即刻涼浸浸。整體嚟講，200零蚊住新酒店，嚟一次深圳玩足2日。就算夏天熱，想多啲留喺間房都有電影睇。小新真係覺得呢度嘅性價比好高咯。至於酒店附近嘅生活機能，非常之豐富咯，10分之多嘢食。就算唔啱食，咪行返去東門咯。好啦，呢集就到呢度啦，下集又唔知幾時再見啦。總之，小新同小歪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，守身如玉，今宵多珍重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請記得點讚、關注同埋轉發，多謝各位。